會唔會係泡沫都冇人知？各位香港人，我係5號候選人劉俊雄。今晚我唔係想同大家講乜嘢政綱，唔係要叫乜嘢口號，我係想講一個事實俾大家聽。無論喺香港或者世界任何一個地方，政治世界就係污糟邋遢嘅世界，從政手段就只有卑鄙、奸詐。除咗呢樣，就只有更卑鄙、更奸詐。大家如果想睇到公義嘅話，我可以話俾大家聽，一個公義嘅人絕對亦都冇可能幫你哋達到目的。你哋唔好再自己呃自己，你哋只可以依靠一啲自私嘅人。當嗰啲自私嘅人得到佢得到嘅嘢，佢滿足咗之後，佢先至會企出嚟為你哋爭取你哋所想嘅。呢個世界就係咁醜惡，我哋要面對現實，我哋先至可以行我哋嘅路。大家企出嚟睇下我哋嘅世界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嘅世界，呢一個就係我哋嘅選擇。